我會講兩組嘅雙星。睇下先。我會講兩組嘅雙星。呢啲睇到啊嘛？呢個位。冇核得太緊張。好，喺我講之前咧，加多少少嘢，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好，我加多少少入去啫，唔多。每一次多少少，每一次多啲啲咁多，咁樣去睇嘢。好，我想問下啦，紫微斗數其實係想講咧，就話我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俾一啲 tips 去拿捏一下，令到個準程度更加高嘅。咁我再講多樣嘢就天干，大家都知道啦。地支嘅五行屬性，大家知唔知？邊個地支？嗱，好簡單，點樣去記咧？子一五行屬乜嘢？子位有邊個知？屬咩？完全知。子午衝，子午係乜嘢？五行屬咩？火，冇錯。咁所以子位咧，我用紅筆。子位咪水。係啦，你可以咁樣記啦。嗱，五位係屬火，子位你就屬水。跟住之後咧就好容易記，你攞到呢兩點就得㗎啦。攞咗呢兩點之後咧，跟住咧水兩個水隔一格，呢個係木，隔一格。呢個係火，隔一格。呢一個係咩啊？金。咁好啦，隔完㗎啦，剩翻落嚟。土。就係咁樣記，難唔難記？唔難記。剩翻落嚟呢幾格咧，就係我哋叫土啦，五行屬土啦。好，知道咗佢嘅五行屬性先。第一、第二就係咩咧？上次我應該有講過嘅，仲記唔記得人身自害？唔使碌屎嘅人身自害。好啦，人身自害，跟住咧子午卯酉，跟住辰戌丑未，有冇好熟啊？呢啲名？仲記唔記得人身自害？我哋叫做長身啊、帝王啊、入墓啊咁。人身自害係我哋咩啊？咩位啊？長身定帝王定係？四馬動地。係啦，佢哋叫驛馬位。係啦，我哋叫驛馬，亦都我哋叫做三合位之中，我哋叫做長身。好啦，跟住子午卯酉咧，就我叫咩啊？桃花位，係啦，我哋真係嘅桃花位。咁但係咧喺我哋嘅三合裏面咧，佢叫做帝王。係啦，辰戌丑未咧就係我哋咩啊？入庫，即係入墓位，我哋叫做係啦，入墓位。三合裏面咧，我叫入墓。咁咧喺八字嚟講咧，佢叫入庫位。咁樣啦。咁其實咧都係一樣，都係一個叫驛馬、桃花同埋入墓位啦。我哋叫入庫或者入墓位啦。咁樣。咁呢個大家都認得下呢樣嘢啦。咁即係話，如果我喺人身自害嘅話咧，咁即係呢啲宮位嘅話咧，咁即係代表呢個人物啊，或者呢粒星咧係比較上咩啊？走動啲嘅。如果我喺子午卯酉呢啲位咧，咁呢就咩？旺盛啲嘅桃花位。辰戌丑未呢啲咧就係咩啊？入墓位啦，即係撳住你啊，令到你發揮得唔好咁暢順啊咁解。咁又有呢一樣嘢咯噃。咁嗱，所以咧你哋可以睇睇啦，佢有五行有佢個屬性喺度，但係同樣地咩咧？佢亦都有佢嗰個叫做三合位，我哋叫做帝王啊，或者係我哋嘅長身啊，或者入墓啊咁樣。咁你哋知道咗呢樣嘢先。今日咧，我想講兩組，連續講兩組嘅雙星。第一組我哋叫做七殺，第二組我叫做貪狼。咁都同佢有關係嘅。好啦，七殺先，七殺我想問問，一定有一個組合，你哋一定識嘅。上完我哋嘅如何起本，七殺一定有一個星同佢同宮嘅，知唔知咩位？紫微。紫微七殺係咩位？同宮一定喺
頭上高，頭身位，係咪啊？智慧喎，係咪啊？係呢個嘛？好，咁啊即係七殺，叫做七殺同埋紫微。哇！你嚇得我幾驚。好啦，咁即係七殺紫微，咁即係呢度都係七殺紫微啦。好啦，咁搞掂㗎啦。好啦，咁啊起碼識到一個先。咁好啦，七殺嘅組合咧離唔開三個嘅，一個咧就係紫微嘅組合，第二個咧就係廉貞嘅組合，第三個咧就武曲嘅組合。好，紫殺就知道喺呢度啦。咁咧俾少少 tips 俾大家，你哋可以有啲叫做咩咧？叫做術語係咪叫做咧？好試下啲術語，我哋叫做紫微七殺喺呢個位啦。好啦，廉貞，你覺得廉貞會係喺邊？我哋叫咩咧？辰戌丑未啊，子午卯酉啊，寅申巳亥喺咩位咧？點樣去記咧？七殺廉貞有一個叫做叫做洪叔乾元格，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洪叔乾元格。呢個月好啦，洪叔乾元格咧，即係咩咧？代表呢個人咧會係破庫而出嘅，即係會係一個吉格嚟嘅。咁佢就會好爆發力咧，佢突然間會喺嗰個大運啊，或者係嗰個行到嗰個運嘅時候咧，佢突然間好有爆發力去做嘢嘅，去衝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真係咩咧？我哋叫破庫位啦，即係我哋喺個墳墓裏面咧爆咗個墳墓出嚟嗰個位置。咁即係話咧，喺呢一度嚟講咧，廉殺就會喺呢一個丑未位，廉殺。好啦，剩翻落嚟武殺啦。武曲係財星，財星就中意揾錢啊，中意去投資投機賭博啊咁樣，所以佢個位置咧會係咩啊？子午卯酉裏面嘅武殺，就喺我呢個子午卯酉位啦，得唔得？咁好啦，出咗嚟嘅話咧，你會知道啦，紫殺喺呢個位，廉殺，因為我要破庫而出啊，所以有個洪叔乾元格，我要突破佢啊，所以佢就喺個辰戌丑未呢啲位置啦。至於武殺咧，係因為我係要財星，我要有拼搏，所以我中意玩啲咧投資投機，所以佢就會喺我哋叫卯酉位啦。剩翻落嚟呢啲位係乜嘢？獨坐，就係七殺嘅獨坐喺入邊啦。七殺得唔得？好，而家就可以派碌屎啦。幾驚冇碌抽唔屎切啦，落咗你唞大氣。如果派咗碌屎，你哋唔會記呢啲嘢㗎，你一定會睇碌屎嘅，咁樣咯。好，咁跟住咧，嗱，係咪好好玩咧？唔好玩，唔好玩都要玩啊！好啦，跟住咧就貪狼嘅組合啦。嗱，碌屎俾咗你，放心。貪狼嘅組合配乜嘢啊？唔使記嘅，都係咩啊？係啦，紫微、廉貞同埋武曲，都係呢一個組合，同樣都係呢個組合，同呢個組合一模一樣，都係紫微、廉貞、武曲，嚇得唔得？好啦，排位啦，咁啊記下嘢咯噃，紫微貪狼。我哋叫做紫貪格，紫微貪狼，唔記得有冇講俾大家聽咧？究竟貪狼咪我哋叫做類似叫貪花戀酒啊，或者物欲性啊，中意就識財氣啊諸如此類嘅。如果同紫微去配搭嘅話咧，究竟我哋叫嗱，你想容易記住咧，桃花犯主，
係話究竟呢一個組合啊，貪狼同埋紫微呢個組合咧，究竟佢係俾阿紫微 head 住佢啊，定係貪狼 head 住佢咧？咁就睇乜嘢？睇佢個座位啦，即係個地支喺邊度啦。點解叫桃花犯主？因為子貪嘅格局就會喺咩啊？卯酉位。點解喺卯酉位啊？卯酉係咩嚟位啊？桃花位。咁即係話咧，喺基本上嚟講咧，子貪喺卯酉位咧偏喺個地支裏邊啊，偏咗俾邊個啊？偏咗俾阿貪狼，明唔明啊？卯酉位啊嘛，貪狼喺卯酉位係咪惡啲啊？桃花啊嘛，即係物欲性啊嘛。咁所以咧，我哋有個叫桃花犯主，就話咩咧？喺呢度嘅喺個底盤嚟講咧，似乎好似貪狼強勢過阿紫微喎。唯一可以 head 得住阿貪狼咧，就只有紫微係咩啊？百官朝貢定係孤軍在野啦？究竟咧喺阿紫微立場嚟講，有冇人幫到佢啦？喺佢個宮位裏邊有冇我哋叫左輔右拔啦、文昌文曲啦呢啲咁嘅星喺度啦？如果有嘅，咁就 head 唔阿貪狼就 head 唔住阿紫微。如果冇嘅，仲要化忌嘅，仲要六煞嘅話咧，咁加上個地支係卯酉位嘅話咧，咁變咗呢一位命主咧就咩啊？就會係俾阿貪狼 head 住啦，所以就變咗有桃花犯主呢個格局。咁所以好容易記就咩咧？子貪我哋就會喺卯酉位咁解。O 唔 OK？好啦，咁啊剩翻咧廉貪啦。廉貪係咩位咧？唔緊要，廉貪就會喺我哋嘅人身自害位啦。人身自害位，咁剩翻落嚟咧，武貪、武曲、貪狼又係嗰樣嘢啦。武曲係咩啊？將星，貪狼咧都係將星，佢哋要突破，要突圍而出，會喺咩位？丑命係咪？喺日戊位，日戊位呢兩粒將星，而家配翻呢兩粒啫嘛，就會喺我哋叫咩咧？日戊位裏面啦。咁究竟你覺得佢會喺丑未啊，定係辰戌啦？啱啊，武貪喺丑未位，辰戌丑未位，咁就呢個我哋叫武貪，因為我要破庫而出啊，我要突圍而出啊，咁所以我就會喺我哋嘅叫丑未位。咁剩翻落嚟嘅咧，呢啲咧就會係你咩？貪狼獨坐啦，啱唔啱？排得落屎啦，貪狼。好，OK。好，咁而家就開始入我哋呢雙星嘅組合啦，睇下點樣去睇啊 Hello， 大家好。咁啊，有關我嘅紫微課程咧，咁有好多朋友咧，佢哋都追問究竟幾時會再開班啊咁樣。咁其實我嘅課程咧，基本上咧就會定時咧，逢星期四就會循環式咁去上堂嘅。咁時間咧，通常我就會係6點至到7點半，或者係8點至到9點半呢兩個時段嘅。咁上堂嘅日期咧，如果真係對紫微斗數有興趣嘅朋友咧，你哋可以用 WhatsApp 67111398去查詢有關上堂嘅日期嘅。咁至於課程嘅內容啦，基本上咧全期我都係以6個月嘅時間去完成晒所有嘅課程。咁一定會包括咗咧12個宮位啊、14粒星之外咧，就會有教埋紫微斗數刑忌夾啊、財印格啊、忌歸位啊、入庫忌啊、循環忌啊、來因宮等等啊，咁樣都會同大家一齊分享嘅。咁啊，同時啦都會教大家啦點樣用紫微斗數揾下自己條姻緣線啦。或者用紫微斗數咧去計下究竟自己生男生女嘅方式等等咧，都會喺課程裡面提及嘅。咁今次咧呢一個課程咧，我就會用三合派同埋飛星派呢兩者結合。
咁啊令到同學咧更加精準地去了解命盤嘅運作。咁啊三合派咧其實就係以三方四正啦、星神啦、對宮啦、地支為主要解釋。咁而飛星派咧就會用天干同埋四化為重點。咁啊喺每一個宮位嘅天干上邊起四化，睇下飛到去邊一個宮位去解釋佢哋嘅特質。咁所以咧，我想講紫微斗數其實係一個非常非常之有趣，可以用唔同嘅方法，但係同樣都可以解釋到咧人生嘅命運點樣去運作嘅。咁啊，記住我呢個課程咧係以小班教學，基本上咧我係以6個或者8個人咧去開班嘅。咁因為我真係好想咧，令到所有上我堂嘅同學們咧都可以好清楚明白紫微斗數係一個咩學問。咁同樣地啦，我都係會以每一個學員自己嘅命盤作為教案，咁啊令到佢哋喺上堂嘅所有同學咧，可以知道自己嘅命盤嘅人生方向之外，仲可以知道咧喺邊一個大運要注意啊，又或者喺邊一個流年啊，可以拿捏得到佢嘅人生方向啊等等。咁啊，如果對課程真係有興趣嘅朋友，希望你哋咧盡早以 WhatsApp 去查詢有關開班嘅日期。咁啊，希望同大家喺課堂上見面啦，拜拜。